喂，留翻俾你啜嘅啦，提子。快啲！啊！多謝晒各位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. 繼續啦！我知你哋冇人唱，咁我咪吹咗。我哋繼續唱歌啦。有啦。繼續啦，繼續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。TVB 祝你生日。我要多謝我爹哋媽咪，多謝 TVB，我要多謝多謝多謝機器人，多謝八婆，多謝楊生。係咯，我英皇咁樣，梗係知道行偶像啦，大佬。好似行嚟嘅。謝天華啊！跳舞啊！嗰人實力叫我行偶像。係咯，係都要係，好長。肯定係咯，煙人死啊！喺屋企又冇得食㗎你。做女人嘅。隻手就係我嘅。因為之後我手震咧，所以我快咗 at 呢個拍緊㗎嘛。係啊。14塊我人分食啊！跟住再喺度咁樣。你呢個係 IQ 題㗎。喂阿妹，你有咩同佢講啊？生日快樂！邊個生日快樂？偶像啊！偶像。有咩同肥羊講？我兄弟在心中啊！嗰句係嘛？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肥羊生日快樂！你叫肥羊嘅咩？拜拜。生日快樂！我又唔嗨。好啦。生日快樂！我係白嚟㗎，得啦。你咩講？過咗呢一年，我覺得我個生活係好充實咯。我要多謝我整生活都充實啦，係咪先？咁我要多謝我爹哋媽咪啦，多謝我一班嘅網友啦，咁啊仲要多謝我老細啦，係咪先？關你老細咩事啊？豬咯，係咪先？我係好相信主客和㗎。今年個主都幫咗我好多嘅真係。主客和。咁啊，係咁多啦，唔該晒。唔係，有咩同人講？呢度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恭祝肥羊身體健康，年年有餘，心想事成，發展興旺，高位發財，晚晚有女槍，晚晚有女槍，朝朝有精出。講完啦。Eric， 講句恭喜説話喎，未講喎。真係㗎！睇完啦嘛。